大家好，歡迎收睇維簡睇神州，我係明恩。影片嘅拍攝者係一名汽油車車主，本來佢為咗慳油錢，想要更換成電車，但喺親眼目睹電車自燃事件後，改變咗諗法。佢覺得寧願出多啲油錢，都要保障自己嘅人身安全。而家嘅電車已經唔止係質量問題，由於各種電車費用加價，電車似乎已經變成咗一場騙局。而家嘅新能源車先啱啱變多，充電費就要開始加價。有聽講過嗎？好多高速服務區嘅充電樁睇嚟就快突破每度3蚊。呢係乜嘢概念？就係你充70度嘅電需要使費210蚊，但係只能揸300幾公里，1公里要使6-7毫子。就攞 Corolla 軒逸嘅汽油車嚟講，1公里需要使6-7毫子咩？而且喺北方嘅冬天，你嘅續航里程仲要再打6-7折，1公里可能就要使9毫子。成架電車嘅費用比汽油車仲要高，而且汽油車係加快咗慳油，咁電車呢？其實並冇慳電嘅環節。仲有呢位正在高速公路上充電嘅新能源車車主，被高速公路上充電樁嘅電價嚇親。佢話：我而家喺高速嘅服務區充電，我第一次知道喺高速上充電仲幾貴嘅。而家係下晝嘅5點到晚上嘅10點，係充電嘅高峰期。而家係2蚊1毫子一度電，我充100度電嘅話，需要使費200幾蚊。下晝2點幾嗰輪仲係1蚊7毫幾，結果而家就變成咗2蚊幾，我覺得有啲貴。其實早喺去年7月份，中國大陸多地新能源汽車嘅商用充電站費用就出現咗上升趨勢。都話電車充電慳油錢，真係會慳錢嗎？我啱啱充完電，我嚟俾大家計一下條數，俾大家睇一下我哋嘅賬單。呢次充電總共係使咗將近50蚊，但係我哋嘅電費只係交咗19.51蚊，服務費竟然要收30.1蚊。我哋嘅電量呢係從最開始嘅唔到32公里，到而家182公里，就相當於充咗150公里。按照我嘅駕駛情況揸150公里，再打7.5折。因為電車續航係會虛高嘅，打折後就係112公里，就相當於我揸1公里就要使0.44蚊。你哋覺得慳嗎？一般嚟講，電動汽車每公里所消耗嘅電力成本係低於汽油或柴油車嘅。但係自去年7月份開始，網上就有多名網友爆料，充電樁充電費用加價，升幅甚至將近1倍，價格直逼汽油車、柴油車嘅價格。喺鄭州，2023年7月份以嚟，有唔少新能源車車主發現，鄭州市內幾乎唔同品牌嘅新能源充電站都迎來了加價，相較於平日最平嘅深夜階段嘅充電費用，升幅都接近1倍。2023年7月7號下晝，市民黃先生喺商務外環星星充電站進行充電，共計充電25.8度，一共消費13.2蚊，平均價格為每度0.51。到咗7月18號，上述位於鄭州商務外環嘅星星充電，同時間段嘅價格升到每度0.78，呢係包括服務費一齊平均計算嘅價格。除咗星星充電之外，E充電所在嘅鄭州市內嘅充電樁嘅價格都起價咗。一位新能源車車主，2023年5月13號下晝喺紫荊路 E 充電，一共充電38度，消費咗15.62蚊，平均價格為每度0.41。但係到咗當年嘅7月份，再次充電嘅價格就變成咗每度0.62，升幅將近50%。而類似於特來電、聯合等品牌嘅充電站，充電價格相較之前均存在一定程度嘅上升，升幅均喺30%以上。此外，即使係相同品牌嘅充電公司，但喺不同區域內相同時間嘅情況下，充電費用都唔相同，同時加價幅度都唔相同。以 E 充電為例，加價後 E 充電當日最高充電價格為每度1.69，喺下晝2點嘅時間段內，鄭州市內 E 充電嘅最高充電價格為每度1.69蚊，最低充電價格為每度0.82。咁樣嘅情況幾乎存在於每個充電品牌中，而商用充電站都係靜雞雞加價。鄭州並非個例，上海都有網友話，當地嘅充電樁費用出現咗驚人嘅飆升趨勢，尤其係喺2023年7月份上升得特別快。充電樁喺同一個地點、同一時間段內嘅售價已經從過去嘅1.15蚊飆升到咗2.15蚊，升幅高達87%，實在係充唔起啦。
而喺今年嘅7月份，新能源車嘅充電價格再次大幅度上升，曾經1蚊幾一度嘅充電站加到咗2蚊幾一度，而喺去年就加到2蚊幾嘅充電站，今年嘅電價直接加到咗將近每度3蚊嘅價格。而家嘅充電加價加到好得人驚，非常誇張。電動車市場先啱啱興起，充電就開始集體加價。俾你哋睇下而家嘅充電加價幅度有幾咁誇張。前2日我喺度充我架電動車嗰陣，充電仲係1蚊1毫子一度。你哋猜下而家係乜嘢價錢？2蚊06仙，直接翻咗將近1倍。正是因為充電站日頭同夜晚嘅價格唔同，一啲想要慳錢嘅電動車車主們只能半夜去排隊充電。呢位半夜12點仲喺充電站排隊充電嘅車主話：我發現買電動車嘅人都係夜鬼，或者都好勤力。自從有一次我喺夜晚充電，發現比日頭慳翻1半嘅錢。以前日頭充電使咗100幾，夜晚充電就只要30-40蚊。之後我就決定喺夜晚充電，先發現買咗電動車嘅人都喺夜晚12點幾排隊充電。充電樁喺夜晚係最滿嘅，夜晚也就7毫8一度。平時日頭充電要每度1.78，差得好遠。到底買電動車係為人提供便利啊，仲係更慳錢呢？感覺兩樣都冇。而喺不同嘅城市、不同品牌嘅協商式不斷加價，自然成為咗網友們熱議嘅話題。有網友感到不解，點解充電樁嘅充電費用如此突然咁頻繁咁加價？都有網友質疑充電公司是否已經佈局完成，只待入場收割韭菜們嘅資金呢？其實充電樁費用大漲，其中一個重要嘅原因就係充電樁嘅分佈不合理，而且存在結構性過剩問題。外媒 The Wire China 嘅報道內容曾經提到，儘管中國大陸每個城市有好多充電樁，但係佢哋嘅使用率好低，而且受到維護問題嘅困擾。根據中新網2021年9月份嘅報道，隨着充電樁嘅數量水漲船高，隨之而來嘅係日用率低、慢充比例高，仲有城市中隨處可見嘅僵屍樁。以上海為例，上海單個公共直流樁平均日利用率約為4%，相當於一日被使用嘅時間只有1個小時，只係充咗50度電。對此，北方工業大學汽車產業創新研究中心研究員張翔認為，充電加價可能係因為其背後嘅運營成本同經營嘅問題。佢話，目前充電樁嘅運營商大部分都不盈利。可能除咗少數領先嘅特來電等可以盈利之外，其他嘅運營商幾乎都處於虧損狀態。實際上，中國絕大多數充電樁均處於虧損狀態，好多充電樁都依賴於國家提供嘅補貼嚟維持其日常嘅生計。當政府對充電站相關嘅補貼開始減少，費用就會開始上升。亦即係話，一開始電車嘅便利同慳錢嘅優勢，係喺政府為咗普及電動車，吸引消費者埋單，並運用補貼營造嘅假象。當政府缺錢或者其他原因唔再提供相關補貼，電動車嘅真實面目就會逐漸顯露。喺咁樣嘅情況下，全國各地仲喺度不停增建新嘅充電站，仲有嗰啲喺市內偏遠地區被閒置嘅充電樁嘅成本同維修費用等呢啲支出無法回收，就轉化成服務費同不斷上調嘅電費。而為呢啲費用埋單嘅就係電動車車主。仲有一位新能源車車主對充電樁收取嘅高價服務費感到困惑。佢話，關於新能源充電呢個服務費我唔係好清楚，有冇清楚嘅人同我解釋一下？你睇我充嘅係37.66嘅充電費，然後竟然仲有服務費32.11，呢個服務費到底係乜嘢意思？呢啲都係自助嘅充電樁，而且充電都係我哋自己親手充嘅。呢一層我唔係好理解，有明白嘅人可以解釋一下嗎？係呢個充電設備嘅維護費嗎？咁貴，實在諗唔通。通過網路查詢發現，呢啲所謂嘅充電服務費係自2020年1月1號起就設立咗嘅款項，並且充電服務費係按照國家規定實行市場調節價。亦即係服務費係波動嘅，唔係固定嘅。北京發改委發佈嘅消息稱，從今年嘅6月1號起，電動汽車嘅充電服務費開始按照充電嘅電量收取，每千瓦收費上限標準為當日北京92號汽油每升最高零售價嘅15%，
由各充電站運營商收取。而對呢筆服務費嘅解釋係，政府希望以此嚟刺激更多資本加入充電設施嘅建設中，從而推動新能源汽車嘅普及推廣。亦即係話，政府想要推動充電樁同新能源車嘅普及，但係呢個成本同代價由購買新能源車嘅車主埋單。目前喺北京公共充電站充電每度電收費0.87蚊，按照北京市發改委發布嘅電動汽車充電服務費收費標準，再結合目前北京92號汽油6.46蚊每升嘅價格，咁樣運營商每度電仲可以向消費者收取最高0.97蚊嘅服務費。如果充電站按照最高上限收取充電服務費，咁就相當於6月1號之後，消費者再喺北京公共充電樁充電，每度電就需要交約1.8蚊左右。例如富電科技喺北京華貿中心嘅充電站將收取每度電0.8蚊嘅充電服務費。如果按照呢個標準嚟計算，一架電池容量為25 kWh 嘅電動汽車充滿電，需要繳納服務費用20蚊。如果每日充一次電，一架車1年嘅服務費就要7300蚊。呢種只係充電樁入面比較平嘅服務費。次係影片開頭嗰一位女士嘅服務費比充電費仲要高嘅話，咁1年嘅服務費用可能接近咗電費嘅2倍，使咗3倍嘅錢只係充咗1倍嘅電，真係會蝕好多。除咗北京之外，江蘇南京、河北、上海、廣東佛山、江西等地都已經公布咗充電服務費嘅收取標準。其中合肥嘅充電服務費係每度1.7蚊，河北係每度1.6蚊，佛山係每度1.2蚊。而且到目前為止，充電服務費已經喺中國各地普及。除咗充電服務費過高之外，新能源電車嘅電費不斷上調，都為新能源車車主們帶來了不少嘅壓力。好多車主喺網上抱怨話，點解先啱買咗電車，充電費就開始不斷加價？呢令我哋有一種上當受騙嘅感覺。除咗不斷上調嘅服務費同充電費之外，誇張嘅廣告宣傳、打折嘅續航、即將上調嘅保險費用，都令新能源車變得越嚟越似係一個騙局。從陸媒嘅報道內容嚟睇，新能源車呢個高熱度嘅行業背後都隱藏咗唔少隱憂。首先就係產品性能指標誇大、不實嘅情況時有發生。今年年初，一位購買大眾新邁騰 GTE 車型嘅深圳車主對記者表示，廠家宣稱嘅56公里純電續航里程根本就不屬實。呢位車主話，即使車輛充滿電後自動斷電，儀錶盤顯示嘅純電續航里程都只有44公里左右。對於呢個現象，武漢理工大學汽車工程學院副教授楊勝兵提到，當前車企通過誇大宣傳，對整車實際使用狀況下嘅續航里程不實宣傳，喺呢個行業中並不少見，而因此引發嘅訴訟爭議都明顯咁增加咗。在此之前，仲有知名車企對其取得電池技術突破嘅宣傳被指為不實，引來唔少專家嘅批評同業界嘅非議。仲有一啲車企玩文字遊戲，將一啲行業中常見嘅技術包裝成黑科技，哄騙消費者。就好似曾經為丹佛郵報撰稿嘅聯合專欄作家、保守派記者 David Harsanyi 所講，電動汽車製造商中意喺廣告中吹噓嘅所謂便利設施同技術進步，都只不過係燃油汽車發展至今嘅常規性能。即使電動汽車能實現其承諾，充其量都只算係一種邊緣技術。仲有部分車企產品故障頻發，卻習慣性卸膊俾消費者。根據市場監管總局發布嘅數據嚟睇，2020年新能源汽車因三電系統缺陷被召回嘅數量佔召回總數嘅31.3%。另外，根據缺陷產品管理中心收到嘅消費者提供嘅汽車產品缺陷線索數據，新能源汽車缺陷線索中關於動力電池、電機、電控系統嘅問題線索佔總量嘅50%。對於呢啲問題，部分車企往往係盡全力推卸責任。例如理想 ONE 新能源車斷續事件中，車企先係以硬體優化升級嚟敷衍消費者，後來喺公眾壓力之下先承認存在設計缺陷，都係同款品牌車輛喺嚴重碰撞後安全氣囊仍未彈出，車企方竟然回應稱係撞嘅地方唔係要點。
而目前銷售方嘅虛假宣傳嘅背後，係該行業嘅虛火過往。部分市場人士判斷產能同市值嘅巨大反差，表明新能源汽車行業喺資本市場上存在一定程度嘅估值虛高。中國國投招商投資管理有限公司總經理杜石同意呢個觀點。佢話部分市場主體投機衝動強烈，新能源汽車嘅領先企業並唔多，資產配置中股票又係最容易獲得嘅，好容易就形成過熱嘅局面。有專業博主認為，國家喺新能源車上帶節奏，部分地方政府盲目競賽式引進新能源汽車項目，都喺度不斷咁煽風點火。好啦，節目就到呢度，多謝大家嘅收睇。如果鍾意我哋嘅節目，記得 like、share 同多啲留言。我哋下次見。